Hello，係冇錯，又係我 Michael 時間，又煩啦，開飯啦，大佬。OK，重點推介，今日買咗支非洲出品啊！呢個喺 KL 成日都飲啊，手飲幫非洲出品嘅，做一介紹啊！今朝食咗個龍鴨飯幾好食，佢嘅鴨腳應該馬幣5毛錢一個，唔緊要，好好食嘅。呢個係我喺瑞豐夜市買嘅麻辣鹹水雞啊，大佬。好吃。正呢個。至於呢個咧就係樓下嘅，近住呢個夜市嘅60年雞飯。直接好吃。直接好吃。即係繼續食呢個60年可以有料到，跟住買咗薯片。我記得屋企嘅電話壞咗，買咗個整個 iPhone。唔離譜唔乜㗎啦，10零蚊抵到爛，平到笑咧。OK 啦，good night，係咁多啦。